Hello YouTube，我係 Tim。Hello YouTube，我係樹窿。一次出係咁嘅佢哋。今日又嚟開箱，開3次。好嘢，安全套。你一拍片又話安全套，係咪變態呢條友？我哋呢個唔知咩嚟呢啲，呢個係知咩嚟？呢個係幫 MJK 買嘅又係。有咩波套？咩波安全套呢個？而家開箱，拍呢一包又會掉咗佢嘅。妖！開呢個先都唔知。開嗰個爆窿。期待嘅安全套。一嚟又係呢個底板套，iPhone 5嚟嘅。需唔需要咩先啊？點解一個盒裝一個套嘅咁搞笑？就有 coupon 添。又係送 coupon 2蚊。食屎啊！呢個朵我中意喎，呢個入邊有。又係呢個 iPhone 6 Plus 套，跟住仲有個就係呢個，呢個我嘅，呢個就係樹窿嘅。佢買咁多套。大好先。安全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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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安全套。呢個盒可以疊碼啦。嗱，而家套落嚟啦 iPhone 5，軟膠嚟喎。我想摸下佢個手感。唔係入邊，出邊。攞呢部機嚟啦，史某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啲餅帶殼啦。今次係拎個部嘢嚟試嘅。唔通拎嗰部嘢嚟試咩？我拍緊嘢。又係。我估應該你個安全套都係膠殼。吓？佢講啊嘛 ，OK 喎呢個，都幾型啊！跟住到選呢個殼啦，底板殼嚟嘅呢個。等陣就有個殼，真係勁。上面一個揼嘢，食屎啊！黐線嘅。今日假期都要揼嘢，食屎狗嚟嘅。呢個呢個又係第二件啦，而家。啊！又係。嗰個係咩？各位觀眾。睇下上面揼夠未？阻住我拍嘢，肯定有聲嘅。正契弟嚟嘅。呢個冇要咩啊？收埋呢個。掉咗佢啦，唔通你以為做咩啫？一齊咩咧？應該又係套嚟㗎啦，我估。我哋問。送埋芒貼喎，你嗰個咁好嘅。嚇！送埋包線嗰個嘢 ，OK 啊。你嗰個芒貼你唔要？你要？送埋呢個咩嚟㗎？呢個拖擦㗎。嗱，呢個唔知咩嚟嘅呢個。安全套唔俾你哋睇住，送咁多呢啲嘢嘅。乜嘢嚟㗎？同埋送埋呢個芒貼，你可以搣咗佢啦。嗱，呢個芒貼，呢個梗唔俾觀眾睇住先啦。啊！呢個咩嚟㗎嘛？嗰個芒貼我唔要啊！呢個應該係條線嚟嘅，呢個就應該都係唔知確定線。嗰個一個係俾朋友嘅，幫朋友買嘅。係啊。咁幫朋友買，我哋又覺得要幫開箱一條最咩？所以呢個唔好整爛個袋。係。同埋，就算開咗嘅話，要拎9條鮮花。唔使嘅。
有可能我條線咧咁輕，條 iPhone 線。哦。因為之前我點開㗎叔？膠紙啊。使乜包咁咩咧？這都得。有雙芒貼。係芒貼唔係啊？呢個套嚟嘅呢個。一嚟一堆作文，唔知睇咩到咧？乜嘢嚟㗎？呢個係抄嚟睇先。原來就係呢個。嗱，碎芒嚟嘅，我哋嗰個唔啱啊！呢個係 iPhone 6嚟嘅，唔係 Plus。而家係金色㗎喎。但係嗰個係黑色嚟嘅，但係呢個黑白芒嚟嘅。一係100，哇爽啊！加入埋芒貼配件，芒貼。好，擠翻落去。依一個一定廿線嚟㗎啦。係啊，呢個實係線。往前套，往前套。使唔使令搞住嚟示範？唔使。花俾佢。唔通唔俾佢咩？又係。應該點開嘅咧？呢個應該係條線嚟嘅，直情係。佢上邊有膠紙，跟住最尾啊嘛。好粗暴啊！佢變態。又係送 coupon。食屎啊！唔係 coupon 嚟喎，唔知咩嚟嘅，2蚊紅包。係咪可以掉啊啦？唔掉。佢係呢條 iPhone 線。真係有線用啦。可以佢話可以快插。樹窿你緊張啊？唔係啊。你唔係你喺度拍嘢喎。你緊張啊？我都玩過。緊張先玩喎，唔係咩？唔係啊。你冇話呢個尼龍繩嚟嘅，感覺如何啊，樹窿？手感好正。手感好正。我前套。1米咁短啫喎，咩啊？咁短啫喎。同你哋部叉 iPhone 線都係一樣啫嘛。乜唔係咩 ？OK 啊，呢個都靚，好似10幾蚊啫賣。哦。抵。會唔會爆炸？好驚喎！因為學聖龍話齋。好唔俾你叉。啊，梗係啊！安全套，安全套。好，呢個特別啦，呢個。耶！特別啦，就係芒貼啦。講呢啲，其實唔係咯。我而家張套好亂，個套又係咁嘅，耶！硬膠嚟嘅呢個，半包嚟嘅啦，唔好包住啲嘢。呢啲咧就有包住嘅，呢啲掣呢個冇嘅。而家試俾大家睇，叫你買藍色嘅啦，即係黑色嗰個啊。你買光本。手感正啊嘛。嗱就係咁樣嘅。耶！有雙學用。有啲配件唔要好啊？唔啊。都好忙。我今日開箱就係呢度，大家要訂閱我 channel，因為我都片俾 like，同埋要留意我嘅地方同埋我嘅車路。賣廣告。拜拜。拜拜。